昨日依稀，還未捨得你。今天的我，仍讓你歡喜。驚發現，共你分開時期，但你仍會吶喊，為我衷心打氣。多麼想約你，多麼感謝你，讓我闖一闖無口的獨自遠飛，天涯或遠地，透過這清風擁着你。獨自遠飛，天涯或遠地，透過這清風擁着你。哇，犀利！昨日依稀，還未話捨得你。哇，車隊咁喎，好凍喎，而家又。係咩？喂，等先，停。咩啊？停啊！停咩啊？得，冇事啊。停咩？我影嗰個標籤，我到時去深圳幫你買隻打 call 套。我訓練咗10年嘅右手終於派上用場啦！羅大獸、肥滑獸，東一隻西。所以我先話租車啫嘛。點解嘅？真係唔想行。你想行嘅可以行嘅，咪係咯。你行嘅話，早就叫佢租單車啦。要呢隻款啊，一模一樣呢個樣啊。以前飛先，我儲存咗呢張相啊，到時我返深圳買俾你。哇，好快啊！呢隻都幾得意啊！你除咗買嗰隻公仔俾我，哇，好快！好難控制啊！你肯踩就唔易控制㗎啦。哇，好快啊！個個法拉利咁嘅樣。哇！哇！買包絲鴨燒俾佢咯。打拖套係咩嚟㗎？蝸牛咁嘅速度嚟啊！我踩單車咁耐未試過唔使諗平衡呢兩個字。啊！係我一樓都咁慢，我冇快過。哇！法拉利啊，好快啊！嚇死人咩？係啊，我就嗰條鹹魚。呢個都幾好。
係啊，可以做鹹魚。唔係咯。我睇嗰條鹹魚。呢度有冇嘢食啊？我佢頭先我哋翻去嗰度。係租單車嗰度，你可以兜一轉，你想兜一轉？行得嘅，冇差佬嘅話。去行下啦，我哋呢度我哋唔好行住啦，要反車嗰當你唔識揸單車又揸單車就會咁下場。係，咁所以你揸嘅話都係咁下場。唉。